我係常用地產 Mandy 啊，好多人都話啦，Mandy 最近介紹啲別墅嘅話咧，基本上位置咧都會比較偏少少喎，可唔可以介紹啲稍微近少少，大概係25分鐘左右，喺港珠澳人工口岸就可以到，而且帶埋裝修，拎包入住，細少少，總價咧唔好超過600萬嘅。咁今日咧我哋睇緊嘅呢一套別墅嘅話咧，係位於我哋珠海金灣海新城片區側邊嘅一個九洲保利天和嘅第2期嘅別墅區啦。咁同時嘅話咧，面積207.51個平方，售價咧係550萬，帶埋精裝修，拎包入住。同時嘅話咧，下邊2層。地面2層，總共4層嘅一個精裝別墅，一齊入嚟感受下啦。咁首先呢一套別墅嘅話咧，係屬於一個連排別墅嘅一個中間位嚟嘅。咁呢個中間位置嘅話咧，亦都意味住嘅話咧，佢係一個前後花園咁樣嘅一個設計嚟嘅。跟住落嚟，但係跟住Mandy嘅鏡頭，我哋一齊先睇下佢嘅前花園部分啦。咁我哋入咗前花園之後嘅話咧，嗱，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嘅呢一啲綠植嘅話咧，包括咧佢嘅水池咧，都係業主佢自己嘅一個設計嚟嘅，亦都係非常之具有心意嘅。咁同時嘅話咧，呢一套單位業主目前亦都係自住當中，所以咧你見到呢一啲花花草草咧，包括佢啲魚仔嘅話咧，都係養得非常之好嘅，亦都可以睇得出啦。呢一個主人家咧對於佢呢一套別墅咧嘅一個愛惜程度究竟係如何？好，咁睇完咗我哋嘅前院之後咧，跟住落嚟咧就會帶大家一齊咧入到去我哋嘅別墅室內咧，去感受翻佢室內嘅一個裝修設計啦。咁首先嘅話咧，喺入門口之前咧，你其實可以見到咧，佢係會有一個上邊係會有一個門簾嘅。咁呢個門簾嘅話咧，就會相對嚟講個長度咧，就大概係圍到咗3.5米左右咁上下嘅長度，係可以直接咧連接到我哋嘅一個室內空間嘅。咁整體嘅一個設計嚟講嘅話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屬於佢之前交樓嘅一個外立面嘅業主嘅話咧，佢做得最多嘅其實就係呢一啲石階同埋去分布區分翻佢前花園嘅一個佈置下。咁跟住咧再入翻嚟呢邊嘅話咧，我哋就會正式咧見到我哋嘅一個子母門喺呢度啦。我哋由子母門呢邊嘅話咧，正式入嚟之後咧，左右手兩邊其實都已經係做晒我哋嘅鞋櫃空間嘅。咁佢嘅儲物空間位嘅話，亦都會相對比較大少少。同時嘅話咧，留翻嘅一個門框位咧，亦都會比較大啲嘅，即係成個過渡嘅空間。OK，咁再入翻嚟，其實咧，因為呢一個戶型其實係會比較難設計嘅。佢難設計嘅點喺邊度咧？就係我而家企緊嘅呢一個位置嚇。因為我而家企緊呢一個位置，其實實際上嘅話，如果以我哋嘅交樓標準嚟講嘅話咧，佢其實係屬於一個採乾淨咁樣嘅一個空間位嚟嘅。咁業主嘅話咧，目前就將呢一個空間位置喺1樓呢度係完全將牆體咧同埋玻璃全部係揼晒嘅，所以營造出嘅一個空間感方面嘅話咧，都相對會比較唔錯少少。咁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嘅一個左手邊呢邊啦。咁左手邊嘅話咧，佢主要就係以廚房為主嘅。咁成個廚房嘅話咧，佢係以一個 U 型咁樣嘅一個形式咧，係嵌入咗喺我哋入門位嘅一個側邊嘅。咁同時咧，如果後期大家想加張推拉門，然之後將佢仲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亦都係完全 OK 噶。然之後再由呢度咧行翻出嚟咧，就係一個中島台位啦。如果話屋企人口唔多嘅情況底下，喺呢一邊居住嘅話咧，揀餐就可以喺呢一邊去食翻，就會相對比較方便少少。同時嘅話，因為業主佢係自住多，所以你可以睇翻佢目前咧預留緊嘅一啲家電情況，亦都會比較好少少。就例如咧呢一個位置下邊咧，佢係一個蒸烤一體爐嚟嘅。咁同時嘅話咧，亦都會帶有俾我哋洗碗機啊、雙層嘅一個雙門雪櫃啊，包括咧我哋仲有我哋嘅抽油煙機啊、燃氣爐呢啲，基本上而家係全部係達到咗可以直接入住嘅呢種狀態嘅。OK，咁再過嚟呢邊喺採乾淨嘅下邊呢度嘅話咧，佢就係以另外一個餐廳咁樣嘅一個形式啦嚟到呈現嘅。所以咧你就可以發覺咧，哇！呢套單位先200幾個方嘅啫，但係咧佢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餐廳同埋客廳，以及佢嘅廚房，係咪非常之難得咧？好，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空間啦。咁再由客廳呢度咧推門直出，其實我哋亦都係可以直接啦去到我哋嘅後花園嘅。咁成個後花園嘅話咧，嗱，首先我哋喺推拉門呢度咧，亦都係可以睇得出啦，業主嘅一個裝修方面用心嘅一個程度嚇。成個後花園嘅話咧，玻璃亦都係以一個雙層嘅隔音玻璃啦嚇，同時嘅話咧會帶有我哋嘅一個防蚊窗咁樣嘅一個功效。再推門出嚟，哇！呢一度嘅話咧，首先佢係抬高式嘅一個設計，抬高式呢一邊嘅話咧就係以一啲木條做咗一個架空咁樣嘅一個形式咧，即係好有休閒咧度假咁樣嘅一個風格喺呢度嘅。咁亦都係擺咗好多台凳凳啦。然之後再落翻嚟咧，呢一塊地嘅話咧，業主就全部係留翻咗我哋嘅一個綠草坪啦，可以種翻好多嗱，比如而家呢啲咧，全部都係真嘅花嚟噶。所以
佢真係將成個花園嘅一個打理咧，可以話係非常之用心嚇。但係咧業主嘅話咧住嘅話，可能就係以一個度假嘅形式啦，星期六日咁樣帶埋小朋友過嚟住一住咁樣嘅，咁相對亦都會比較休閒少少。所以呢一套別墅嘅話咧，就真真正正係可以做到嗱，你入到嚟之後乜都唔使執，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係咪好難得咧？好，咁睇完咗我哋餐廳、客廳咧，以及我哋嘅後花園之後咧，再帶大家去睇埋我哋一樓呢一邊啊，另外一邊咧，仲有一個套間係我哋嘅長輩間嚇。咁經過咗我哋嘅樓梯之後嘅話咧，喺佢嘅另外一面咧，呢一間房亦都係一個長輩嘅套間嚟到設計嘅。但係咧，佢嘅裝修色調嘅話咧，就會偏有少少粉粉地咁樣噶嚇。但係呢一啲嘅話咧，亦都會比較容易改嚇。OK，咁再喺門嘅後邊嚇，隔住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咁成個洗手間嘅話咧，同樣亦都係以一個乾濕分離咁樣嘅一個形式啦，嚟到設計翻嘅。但係咧，佢係冇裝門嘅，因為呢一種嘅話咧，睇翻大家後期自己去到再去進行一個加裝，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咁我哋一樓咧就注意以咁樣嘅一個形式啦嚟到呈現噶。咁同時呢一間房嘅話咧，亦都係可以直接推開門去到我哋嘅後花園嘅。好，咁跟住落嚟咧，再帶大家感受下我哋嘅負一樓啊。而家咧，我哋係嚟到咗負一層。負一層嘅話咧，我哋先嚟睇下呢一邊嘅一個空間位置啊。首先落嚟之後咧，佢係一個中空位。咁中空嘅話咧，係望翻我哋嘅負二層啊。咁其實我哋而家所處嘅負一層咧，係呢一套單位嘅一個夾層嚟嘅，亦即係話呢一層咧係加出嚟嘅一個空間位置嚟嘅，咁佢亦都係分咗一個左右兩邊啦。咁如果喺呢一邊嘅話咧，佢就係一個相對會比較通透少少嘅一個空間，係作為咗一個小朋友嘅一個娛樂空間位。同時嘅話咧，喺側邊呢一邊嘅話咧，仲有我哋嘅一個採光窗嚇。所以咧，無論呢一套單位嘅一個負一樓還是係負二樓咧，佢嘅一個光線程度方面嘅話咧，亦都係相當之冇問題㗎嚇。所以呢一點嚟講嘅話咧，亦都係呢一套別墅咧比較難得嘅一個地方。好，咁睇完咗呢一邊之後咧，再嚟睇翻另外一邊嘅一個套間位嚇，咁呢一間房嘅話咧，佢係作為一個客房嘅一個空間嚟到呈現翻嘅。咁入嚟之後咧，首先佢會有一扇明窗啦，亦都係中空咁樣去透落去望翻我哋嘅負二層。同時嘅話咧，側邊咧再進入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個雜物間啦嚇，或者咧去進行做一個衣櫃啊咁樣嘅一個定制型嘅一個空間位置嚟嘅。咁再喺後邊咧，呢一邊望翻嚟咧，就去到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啦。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浴缸嘅一個設計嚟嘅嚇。咁呢一點嘅話咧，大家就可以自行咧再去佈置翻嘅。好，咁睇完咗我哋嘅負一樓之後咧，再繼續落去咧，就係我哋嘅負二層啦。而家咧，我哋係嚟到咗負二層。咁負二層嘅話，大家都會覺得哇，呢一個別墅咁高，有成4層，冇做電梯，確實係有少少唔係咁舒服嚇。因為年紀大嘅話咧，可能腿腳都唔係咁好。咁喺呢一個中空嘅一個空間位置上邊嚟講嘅話咧，因為佢全部咧都係過渡嘅鏤空位嚇。如果有需要加裝電梯嘅情況底下嘅話咧，亦都可以喺呢一個空間上邊去進行一個升級嘅。好，咁睇完咗我哋嘅一個樓梯位之後咧，我哋再轉翻嚟咧，望翻我哋嘅負二層。咁負二層一出到嚟之後咧，其實就係一個大嘅一個採光棉咁樣嘅一個空間位置嚇，亦都係好大咁樣提升咗我哋成個負一層呢一邊嘅一個光照程度嚇。因為目前我哋已經係以一種唔開燈嘅一個狀態下咧，去呈現翻俾大家最真實嘅一個光線情況嘅。好，咁再過嚟呢邊嘅話咧，佢就會有我哋負二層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位。同時嘅話咧，呢一個洗手間咧，亦都係作為一個洗衣房咧嚟到去呈現翻嘅。咁洗衣機啊呢一啲嘅話咧，就可以擺放喺呢一個空間去到佈置啦。好，咁睇完咗呢邊之後啦嚇，咁其實咧佢成個負二層咧，亦都係主要以小朋友玩嘅一個空間嚟到呈現翻，所以就冇做到太多嘅隔斷，你亦都可以感覺得到佢嘅一個空間感嘅一個呈現嘅問題嚇。OK，咁我哋除此之外嘅話咧，呢一套別墅嘅話咧，由我哋嘅負二層呢一邊嘅話咧，推門直出咧，亦都係可以直接咧去到我哋嘅車位空間嘅。所以佢成個別墅區嘅話咧，亦都係採用緊人車分流咁樣嘅形式，而且咧推門直出仲會有2個車位嘅一個娛樂空間係供應翻俾呢一個業主噶，所以車位咧亦都係充足使用翻嘅。OK，咁我哋睇完咗負二層之後咧，再帶大家上去2樓，感受翻我哋嘅休息區域啦。
而家我哋再嚟睇翻佢二樓呢一邊嘅休息區域。咁首先咧，佢主要就以2個套房為主嘅。由樓梯咧上到嚟之後，首先我哋有個鏡面位係我哋嘅採光面嚟嘅，咁亦都係直接望翻我哋嘅後花園嘅呢一個空間位置。咁正前面對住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別墅區2期同埋我哋高層4期之間嘅一個內部道路。好，入嚟咗之後啦，呢一邊嘅話咧，佢係一個相對會比較細少少嘅一個套間位嚟嘅。咁其實如果係正規嘅一個戶型當中嘅話咧，佢嘅套間咧就唔係正式套間，就係得一個細嘅一個空間咁樣。然之後咧，推門直出會有一個平台位。咁目前嘅話咧，業主嘅一個裝修設計上邊嘅話咧，佢就將呢一個平台咧係直接作為咗一個洗手間、淋浴室咁樣嘅空間嚟到做翻一個佈置，所以從而令到呢一間房變成咗一個套房咁樣嘅形式。好，再過嚟對面呢一間嘅話咧，先至係我哋正式嘅主人房嘅套間位啦。咁呢一個套間嘅話咧，亦都係做咗改造同埋填平嘅。咁首先嘅話咧，就係而家睇到嘅呢一個休息區域啦。咁休息區域嘅話咧，如果係原身嘅話咧係扶手，然後轉咗入嚟之後咧，呢一個位置咧，業主係將佢係填咗過去嘅，所以而家你見到嘅呢一個空間位咧就屬於全部都係填嘅。但係咧，工藝方面嘅話唔需要擔心，安全係數啦，包括違建呢啲嘅話咧，業主已經係處理晒噶啦，所以目前一套單位嘅話係可以正常喺市面上去到交易，同埋居住安全度各方面都係受到保證嘅。好，咁呢一間房嘅話咧，佢亦都係採用緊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落地窗吓，所以佢嘅景觀面方面嘅話咧，亦都係相對較為開闊嘅。咁同時嘅話咧，一點提示翻俾大家嘅就係嗱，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往左手邊方向望嘅話咧，係可以望到我哋4期目前起緊嘅一個高層位嚟嘅。咁其實咧，成個高層嘅話會沿住呢一邊一直向右手邊咁樣延伸過嚟，成個圍起嘅地塊其實係4期嘅一個高層地塊。咁後期嘅話咧，可能就會有少少不定嘅因素咧，就在於佢4期咧可能會錯開咁樣起喺你嘅眼前嘅。咁呢一點嘅話咧，大家可以自行作翻一個參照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再嚟睇翻佢成個主人房呢一邊嘅一個休息區域啦。咁由呢一個門口出翻嚟嘅話咧，呢一個空間全部亦都係屬於一個加出嚟嘅一個空間，所以你見到佢頂部咧係以一個玻璃頂嘅一個形式啦嚟到呈現嘅。咁佢就係以一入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一個衣櫃，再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啦、馬桶啦，以及我哋嘅淋浴室啦。咁淋浴室預留嘅呢一個窿位嘅話咧咁其實業主初期嘅一個設計咧，應該亦都係諗住喺呢個位置度擺翻一個浴缸嘅，所以咧佢嘅下水口嘅話咧係喺中間位嘅。咁同時嘅話咧，為咗避免啲水咧會濺翻出去啦，所以呢一個位置亦都係做咗一個門檻喺呢度嘅。OK， 咁再由呢邊推門直出咧，就會係佢特登預留好咗嘅一個天台咁樣嘅空間。咁平時如果屋企人燒烤啊，或者聚餐啊，或者咧係想有一個更加休閒少少嘅空間嘅話咧，咁就喺呢一個位置可以完全係實現得到嘅。咁同時我哋都可以睇翻啦，成個2期呢一邊嘅一個別墅吓，佢真實嘅話咧，如果係天台嘅話，其實佢嘅一個面積段嘅話，基本上亦都係可以達到45平方左右咁上下，會相對比較大少少嘅。但係呢一個嘅話，佢就會將一啲即係戶外嘅一個空間啦吓，變成咗戶內，同時嘅話咧，亦都係做咗一定量嘅改造，令到佢成個戶型咧睇起身係非常之方正，每一個空間感嘅話，亦都係拉到最大啊！呢一個咧，亦都係呢一套單位喺裝修當中嘅一啲精髓嘅部分啦。OK， 咁我哋成套別墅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到呢度。如果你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加多情況咧，亦都歡迎大家留低留言或者係直接致電翻俾 Mandy 過嚟睇現場啦。未關注朋友記得關注同撳旁邊嘅小鬧鐘，咁樣先可以及時接收到我哋嘅最新消息。下期再見，拜拜。